作為媽媽，我都知道夜晚係情緒最唔穩定嘅時間，唔係我哋嘅 EQ 問題，而係我哋好攰啦。無論係身體嘅勞碌、精神疲勞，全日咁一直俾出去，俾你嘅精神、耐性、體力，去到夜晚真係會用晒啲力㗎。呢個唔係一個打氣，亦都唔係自我要求，只係想俾大家感受到我陪住你，或者一種被抱住嘅感覺。由聽日開始跟住落嚟個7日，我想邀請你去做一個7日嘅重塑腦袋練習。我哋唔追求完美，而係學習從 what if 轉向 even if。即使疲倦，你嘅付出依然有價值；即使失去耐性，你依然係一個好媽媽。如果有一日你過得特別難，你可以試下揀其中一段，當我一直喺度陪住你。我會陪住你撥開腦裏邊嘅迷霧，揾返腳下嘅路。你準備好未啊？跟住我一齊呼吸啦。